冇錯啦，我哋今次個心理測驗咧係非常之切合我哋今次嘅主題嘅。就係問題就係你有冇潛力成為豪門少奶奶呢？係啦，咁個 situation 咧就係，如果有一日咧你執到一個傳說中嘅神燈啦，咁你就可以呼喚個精靈咧幫你實現3個願望。咁此外咧個精靈仲額外送多一份禮物俾你。咁你如果唔收一份禮物咧，你就唔可以許願喎。咁精靈咧就列出下面呢4樣嘢，咁你會揀邊4樣嘢咧？唔係即係邊樣嘢咧？咁樣 A 咧就係全套名家嘅漫畫。B 咧就係美麗嘅珠寶。C 咧就係辟邪嘅戒指。D 咧就係限量版嘅公仔。咁你會揀邊個啊？我會揀即係點啊？即係嗰個。即係嗱個精靈就叮一聲出咗嚟，阿溜，我俾3個願望你啊！不過咧，我而家要額外俾多份禮物你喎。咁你要收咗呢份禮物咧，你先至可以有3個願望㗎。你會揀咩禮物咧？咁我揀辟邪戒指咯。我都係揀辟邪戒指。神仙送咁，梗係零舍辟邪可以。係啊，我都係咁諗。咁我哋都係揀咗呢個。咁我哋睇下 A 呢個全套名家嘅漫畫呢個成為呢個豪門少奶奶嘅指數呢，就個潛力有80% 咁多，就話呢，即使而家未現形呢，但係你個潛力呢好大啊！佢話唔定呢，就有啲豪門少爺啊偷咁樣呢喺度觀察住你，咁即係將你列為一個追求對象之一咁樣，就所以話呢，從而家開始呢，如果你想成為豪門少奶奶呢，就要好好表現自己啦，咁樣發掘自己嘅潛力出嚟咁樣。如果你揀 B 咧，即係揀美麗嘅珠寶嘅話咧，你潛力咧就有60% 嘅。你想成為豪門少奶奶咧，其實都係中等嘅啫。但係因為你可能成日發白日夢啊，咁咧就會將啲潛力一步一步咁樣消磨走噶啦。如果你真係想加入豪門嘅話咧，咁你就首先要將自己變得更有價值啦，即係增值下自己啦，你唔好淨係喺度發夢啊！即係冇得個諗字咁樣，咁即係要付出嘅，其實都即係揀 C 咧，即係辟邪戒指，即係我同你咧，原來我哋成為呢個豪門少奶奶嘅潛力咧就得20%嘅，佢就話想加入豪門唔係冇機會嘅，不過有啲渺茫咯咁。佢話不過唔使沮喪嘅，佢話唔加入豪門嘅你咧一定都可以揾到自己嘅幸福咁樣，咁係咯。好適合我哋頭先講嘅嘢，即係都幾準啊！我覺得呢個 OK 準啊！啲咧就係限量版嘅公仔啊！哇，99%喎，即係最高係 D 啦。你天生咧就係要嫁入豪門做少奶奶噶啦！你喺校園裏邊咧就一定有啲貴公子追求啦。咁喺街上面咧都會有啲靚仔回頭望你嘅，即係行下就突然間 B 但係嗰啲通常係飛仔嚟嘅，嗰啲死飛仔係咯。所以咧，你咧就好大機會可以成為豪門少奶奶嘅。唔知係咪啦？即係我覺得我揀辟邪戒指個潛力係20%都幾準嘅，即係因為我同你即係大家都唔係話恨嫁入豪門咁樣咧，所以於我而言，我覺得幾準。咁其他人就唔知啦。咁我哋咧就再要落我哋下一個環節啦，就係我哋嘅愛情小貼士咁樣。咁咧就話呢個小貼士咧就係話點樣令到男朋友咧對你越嚟越好咧咁樣。其實咧佢就話咧男人咧就要培訓嘅，就好似培訓狗仔咁嘅啫。咁佢話好簡單嘅啫，只要咧你對佢嘅付出咧表示多啲嘅讚賞，開開心心咁接受佢嘅付出，咁啊同埋要鼓勵一下佢啦，咁令到佢即係佢下次再咁樣對你嘅時候咧，你都要有同樣嘅反應咁樣先得喎。咁係咯，就係真係好似訓練狗仔咁。係啊，即係話我今次俾個嘢食你，你識搖尾巴，跟住我就叻咁樣，跟住下次你又要咁，我又要俾翻個反應你拍手啦，叻咁。跟住佢話，即係只要佢係真心咁樣愛你咧，咁佢下次一定會更加有花心思咧，去令你開心嘅咁樣。其實我覺得女仔都係嘅，即係譬如女仔同你織頸巾啊，同你為咗你煮餐餸啊，咁你都要讚賞佢，咁佢先會繼續做噶嘛。但係有好多人唔係噶嘛，即係會係好難食咯咁樣。係咯，但係真唔得。